英點啊？食緊藥，啱啱瞓咗。你哋過嚟。六叔冇用啦，係剩翻咁多錢，都怕夠你哋3個月嘅使用嘅。六叔，我睇阿英嘅傷口，有排都未好得翻字。如果長此咁樣落去唔係辦法嘅。我想同阿朱先生成間有咩路數，你攞去做使用。一日都係我唔好啦，累成英姐而家咁，啲錢我哋唔要啦，你哋留翻出省城用啦。係羅六叔，啲錢留翻俾你，我同老鼠仔有辦法㗎。咁你即係當阿六叔仲係外人啫，收咗佢啦。同阿英醫好咗個傷口最要緊啦，我知省城有辦法。阿花應承咗啦，仲爭8姨咋？如果六叔喺度就好啦。起碼都叫有個長輩喺度啊，都冇咁難開口啊！乜嘢咁難開口啊？係咪睇中個紅牌阿姑又唔夠膽開聲咁啊？死啦你！人哋睇中個表妹，想親上加親喎。啊，咁其實有咩咁難啫？開句口咪得啦。話就易咯，你估我真係我8姨嚟咩？佢想斬到我一頸血啫嘛。為咗阿花我先冇法咋。咁啊算你醒。嗱，不過咁啊，對付8姨呢啲咁嘅女人咧，我係最有辦法嘅。佢一見到我咧實軟㗎，我一定氹到佢偷偷掂嘅。真係啊！家陣飛叔對女人嘅手段點，你冇信心咩？嚇？唔係。好啦，嗱呢件事咧，你交俾我，我會同你辦妥佢㗎啦。咁旨意晒你咯，飛叔。不過要遲啲啊！呢輪心情真係曳。點解咧？唉，呢輪飛叔手緊啊！飛叔啊，我琴日先俾咗3個大洋你喎。阿龍少，3個大洋。唉，阿敏哥仲未俾錢我㗎。唔係啊嘛，你要追佢至得㗎，阿龍。佢啊揦住你啲血汗錢喺外邊花天酒地。阿龍，冇俾佢。譚生，而家我又唔係問你攞，有乜理由要你出聲啊？想我唔出聲？阿龍，你問下佢，今個禮拜新亞收到啲錢，佢收埋邊？喂，你咪咁大聲喎！你以前收落嗰啲，阿龍嗰份你俾翻佢未？俾翻佢啊！咩啊？俾唔出啦？俾唔出你就唔好咁多事。我假假地都算阿龍半個師傅，佢孝敬我幾多，使乜理你啊？錢你攞咗啦，你好走啦！咩話？趕我走？你唔好唔記得啊！呢間屋我徒弟有份㗎。敏哥，一人少句算啦。阿花同我嗰件事啊，飛叔應承我講掂個8姨㗎。係啦，同8姨飲杯酒。飲杯飲杯。唉，飲杯飲杯。你要娶我阿花，大家親上加親呢，無疑係好事嚟嘅。不過咯，我係得阿花呢一粒女，要嫁落都要嫁得好好睇睇啊！最少都要10隻金豬、20擔禮餅、30圍酒席，另外仲有4季衣裳、金銀首飾，嗰啲都唔少得㗎。我諗都唔多啊，唔多，唔多阿龍嗬。係，我哋就咁決定啦。哎呀，乜
就咁決定啊？開講都話啦，嫁出去個女就等於潑咗出去嘅水。我做老母嘅冇啲渣拿，咁啊點得啊？咁即係即係咯喎，最少都要1000個大洋做聘金啦。哇！1000個大洋，樓都買到等啦。係啊，咁你要樓定要人啦？隨得你啦。啊，伯爺啊，點啊？等我講句公道説話，1000大洋咁多就好難攞得出，300大洋，好嘛？係啊，你睇我花生得皮光肉滑，我養到佢咁大啊，都唔止300個大洋啦。咁啦，伯爺，嗱，一人行一步啦，中間落墨500個大洋，好嘛？文哥，阿龍放喺你嗰樹唔止500個大洋㗎，係嘛？啊，伯爺啊，你意思點啊？哦，咁啊500就500啦，大家親戚上頭都冇乜所謂咯。你睇伯爺個人幾爽快咧，仲唔同伯爺飲杯？飲杯。唱嘢啊！喂，有嘢唱喎，嚇！等我一陣，就令我真開心。有嘢唱。誒，姑娘仔，唱嘢啊？係啊。啱啦！嗱，我哋試咧就有喜慶事啊，入去唱支《賀新樂》，唱得好好地啊！好啊。嚟！喂，十姑娘，咪行住，我哋藝兒有情。對唔住啊。喂，咁算點啊？對唔住啊，先生，阿爺係熟客嚟㗎。係我唔理生客定熟客啊！而家我出嚟叫你唱嘢先，你梗係要唱我哋度先㗎嘛？喂，兄弟，俾下面好喎，我啲嘢咪幾好老皮咋？咩好唔好老皮啫？而家叫唱嘢，梗係邊個先啊邊個唱㗎啦！我哋俾唔起銀咩而家？點啊？喂，呢位先生，大家斯文人啫喎，講下道理好喎。有咩道理好講啊？咩事咁講道理冇嘢講。揾個姑娘唱歌都咁麻煩。魏師傅喺鄉下的確夠霸道，估唔到嚟到省城都咁霸道，真係佩服。蔡天鳳，你收咗我錢唔同我做嘢，夠令我佩服啦。上次我不辭而別，係我唔啱，而家我本嚟歸還。魏師傅，你點？唔見幾個月啫，就飛黃騰達，揾到棵搖錢樹啊！咁啊唔係嘅，馬如龍我功夫好，我有頭腦，我哋合作啫嘛。魏師傅，你得閒過嚟捧下場，再見。姨爺，正話嗰個人，唔好再提啦。姨爺啊，我認得着長衫嗰個啊，就係帶四太私奔嘅。得令啊令啊令啊，叮得令咚令咚風，得令啊！靚少飛，認唔認得我啊？我哋義有情喎。飛少你明㗎啦。如果我大哥四姨太俾人累死件事穿咗出嚟，我諗連你都唔掂。你唔會穿出嚟嘅，點解呢？你既然叫得我嚟，你梗有目的㗎。有咩事我可以幫得你？譚西敏呢個人，你係咪幫佢做嘢嘅？可以咁話啦。飛少，其實你一表人才，使乜做人哋嘅手下啫？譚西敏份囂張法，我都睇唔過眼。嗱，如果我話我想拉阿龍過嚟，由你做經理人，你有冇興趣？你意思即係話斬咗嗰棵搖錢樹落嚟啫？
煩啦。敏哥一俾錢我，你咪可以娶阿花過門咯。係咯，嗱阿龍你識咁講就啱啦。譚西敏呢種人咧，一於追授佢。你估佢真係手緊咩？唔係啊，佢攞晒啲錢去賭咋。嗱阿龍，我就因為抵唔住頸，我先出聲嘅啫。老老實實講，嗰啲錢係你打生打死搏翻嚟嘅血汗錢，佢係揦住周圍去揈，嗌韌腳，啲咁嘅人都有嘅。敏哥唔係咁嘅人嚟嘅，我諗佢真係手緊啫。係你先至會咁樣講嘅啫。你諗下，你搏命搏翻嚟嗰啲錢，你分幾多咧？你分細份，佢係分大份。咧仲有啊，而家你啲沙煲兄弟啦，一世人一次要結婚大件事，想攞500個大洋啫，都話攞唔出。唉，得啦，我會同佢講噶啦。不過有錢都冇用啦，唉，都冇主婚人。我以為你擔心乜嘢喎？主婚人係簡單啦，嗱，你咪隨便就揾翻你以前個師傅出嚟都做得啦。師傅？唉，佢又冇地步留低省城咁大，去邊度揾佢啫？所以我話你都唔用腦嘅，咁近行過去百和會館問聲，咪知道佢喺邊度咯。係喎。我都話叫佢翻嚟百和住噶啦，但係佢偏偏又唔肯。啊，你哋可以去荔灣度，或者喺啲木屋度會揾到佢。哦，唔該，四叔。唔該。好啊，好啊，好啊。好，慢行啊。阿龍，喂嚟咗啊！嘿，麗姐，好嘢好嘢，咦，仲有聲喎嚇！你又係嘅，真係屋企連門都唔閂，你真係唔怕賊佬嚟捧嘢。唔使你講句啦，啲老鼠都唔多隻嘅，點會有人偷嘢啫？師傅，你唔舒服啊？喂，唉，阿麗姐，你再學以前飲法啊，真係死咗都冇人理你㗎啦。我冇人理啊，都唔使勞教到你靚少妃啊！咁你就錯晒啦喎！我家就唔係叫做靚少妃啦，唉，做戲嗰陣時用靚少妃個名啫，家我唔做戲行㗎啦，唉，戲行呢行飯啊邊食得到老㗎？嗱，即如搞到你咁，飛叔啊，師傅啊！你一個人住喺呢啲地方又冇人照顧你，我想同埋你一齊。係咯，你知嘛？呢家陣阿龍好世界喎，佢兩個咧就有心翻嚟帶挈你㗎。唔好啦，我都慣咗一個人住噶啦，清清靜靜咁咪仲好，係嘛？我唔想打攪你哋。唔係啊，師傅，你聽我講啦。麗叔啊，阿紅今次嚟咧係因為佢想娶老婆，想揾你翻去做主婚人喎。係？哎呀，你早啲講啊，使乜怕醜啫？大個仔成家立室好應該㗎。師傅幾大成全你嚇？多謝師傅。咁你仲唔瞓？我有啲嘢想同你講。我話真係有啲嘢同你講啊！阿紅聘禮嗰筆錢，我未籌到啊！喂，後日就過大禮㗎咯喎，咁你仲？最近手風唔順，仲俾咗500大洋俾印度之父。印度之父好打得㗎喎！喂，你咪想我同佢嚟真㗎嘛？前面嗰幾場啊，
你係贏得太兒戲，俾啲觀眾睇到晒，所以最近生意又唔係幾好。呢一場要打得好好睇睇，如果唔係冇得撈。聽講個印度之虎踢死過人㗎。嗱，老實講啊，我冇乜把握㗎咋。呢場咧就會打得辛苦啲，不過我同你斟掂咗㗎啦，始終係你贏嘅，最緊要咧打到成真嘅一樣。唉，總之一句説話啦，以後就越嚟越難打㗎啦。阿龍，以後嗰啲分賬點樣分法，你自己度掂佢啊。飛少，飛叔都講得啱嘅。嗱，敏哥啊，以前嗰啲數我唔同你計啊，以後嗰啲阿龍啊，你咁講係咩意思？冇，我只係想趁我有氣有力嗰陣時，可以揾多啲就揾多啲咯。花無百日紅，我唔想我嘅收場好似黎叔咁嘅啫。你估啲錢靠你揾翻嚟嘅咩？如果冇我同你宣傳，冇我同你針對啲對手，你贏得咁光彩咩？我唔知啊，你都話咁辛苦咯，我分多啲都好應該㗎。你知唔知我以前花幾多心機捧紅你？如果冇咗我啊，你仲喺鄉下做緊馬騮戲咋你？你唔好太過分喎。我過分？我話俾你聽，我捧得你起，我就踩得你低。陳世文，點啊？阿龍，你諗清楚啊！呢場同印度之虎之戰啊，你打得好好睇睇啊！如果唔係，大家灣嘅咋？敏哥，敏哥，敏哥，阿龍。你唔好咁啦，龍。真係有件咁嘅事，而家係一個最好嘅機會。只要我哋落啲本錢收買咗嗰個印度之虎，咁阿龍想話唔幫我哋都幾難。譚西敏俾500，我俾夠1000。你打嘅時候放對咗，贏咗之後順便同我整低埋譚西敏。各位來賓，為咗酬謝各位熱烈嘅捧場，我哋重金禮聘舉世聞名嘅印度之虎阿巴星，嚟挑戰我哋嘅長勝將軍東亞勇士馬如龍。首先我要介紹嘅就係印度之虎阿巴星。跟住要介紹嘅就係長勝將軍馬如龍。好，我唔阻住各位欣賞咁精彩嘅拳賽。現在拳賽開始。第一個回合已經打完啦，第二個回合馬上就會開始啦。個印度之虎都唔知做乜鬼嘅，搏晒命咁都有嘅。唉，阿龍啊，咁打法好牙煙㗎。咁至夠真實啊嘛，揾錢係要搏㗎啦。使唔使搏埋條命啊？咁啊唔使，不過佢出手啊太重，
咁啦。第二個回合我叫佢出手輕啲，你同我定我哋贏梗嘅。我出去先啦。好。唉，外邊逼得真係虛冚啦！今次譚西敏實同滿滿，不過我喺度諗咧，諗落有啲唔係幾妥。點啊？你知唔知啊？原來譚西敏啊買重咗個印度之虎飛㗎，咁搞法即係將阿龍一鑊翹起嘅啫。初啊，我仲嗰個印度之虎發得神經啫，點知最後你至發威，呢場打得咁精彩啊！以後想唔爆棚都難啊，龍。你做完戲未啊？啊！我唔死得，你好失望啦！揾印度之虎翻嚟，踩低我！喂，阿龍啊，你咁講咩意思啊？我明明叫阿飛少買重你㗎。哼，買重我？飛叔，攞俾你睇下。哼，200個大洋買印度之虎，仲唔贏？喂，飛少啊，點會咁㗎？譚生，你攞200個大洋叫我買印度之虎，我咪買咯。而家忽然間你又話唔係咁我好難做㗎噃。譚西文。我都叫做同你賺我唔少錢啦，估唔到你人咁樣做嘅。阿龍，你使乜撞火啫？其實你平心靜氣諗下，以前你攞命搏翻嚟嗰啲錢，佢一樣可以擲住唔俾你嘅，乜嘢事做唔出啫？呢啲叫一石二鳥。靚少飛，你咁即係夾硬嗰隻死貓我食啫。喂，譚生，你咁講話唔係啦喎，我個人有一句講一句，你叫我位橫折曲，我做唔到㗎。你唔需要喺度生事。我唔係淨係阿龍至得嘅，你哋唔想同我合作啫嘛？算啦，敏哥，好，龍啊，咁又何必啫？阿豪，你做乜嘢得㗎？佢走咪由佢走咯，使死咩？佢唔同我哋合作，我一樣可以做你經理人。嗱。仲有啊！我已經揾到個好有力嘅後台老闆，只要你一岌頭，佢即刻落500個大洋嘅訂金。500個大洋？阿豪，我真係為你嘅。一有咗500個大洋，法醫嗰度咪掂晒啦，係咪？好啦，唔好再飲啦。從今以後啦，我就唔係馬如龍嘅經理人，我同你嗰張合約可以取消。真係細估唔到會搞到咁大件事。嗰個反骨仔出咗名就撇開我睇佢惡得幾唔開。好啦，你飲埋呢杯就要走噶啦，我有啲事，我走先。阿巴星
你人就啱。嗱，呢度500銀，攞去俾阿伯姨先啦嚇。阿龍啊，都係唔好收人哋啲訂住啦。我遲啲結婚都冇問題嘅。你真係咪咁傻啦！而家我話呢個後台老闆咧，有力過譚西敏唔知幾多，大家一齊跟住佢咧，實冇衰嘅。阿龍啊，不如去揾阿敏哥傾下，或者仲有機會合作咧。你去揾佢啦，我唔得閒啊。係咯，啱啊！邊度有人做嘢好似你咁立落㗎行？唔好講咁多啦。嗱，攞去買嘢辦事先去啦。咪住，而家個後台老闆係邊個？而家我講呢個後台老闆咧，就係全省城最有錢有面嘅魏家。入嚟啊！敏哥，哦，做咩啊？點解隻手會受咗傷嘅？咪印度之苦啦！你而家知道我冇做過手腳啦。我不嬲都話敏哥你唔會害阿龍噶啦。敏哥啊，聽日係我同阿花好日子，我想請你去飲翻杯。你都見咗阿紅，我咁嘅樣點去飲你個杯啫？怕咩啫？唔得嘅。阿龍最近點？有咩點啫？又咪咁樣。不過近排阿飛叔成日要佢同魏家簽約啫。魏家？邊個出面？魏英陽咯。唔得，千祈唔好同佢簽約。佢哋有陰謀。咩陰謀？嗰陣喺鄉下嘅時候，魏英陽叫我替佢殺袁偉，我發覺袁偉係好人，唔想濫殺無辜，所以佢一直懷恨在心。最後佢又逼我走咗。哦，係魏英陽逼你走嘅。你走咗嗰晚，袁師傅就俾人殺死咗。照咁講，會唔會係？啊，唔係。除咗魏英陽，你話係邊個？魏英陽？
阿紅咁耐都唔翻嚟，我唔等佢啦。呢份禮物你同我交俾佢啦。至於我哋嘅事，唔係啦，橫掂等極佢都未翻，走出去沖個涼揼下骨鬆鬆先，咁啊慢慢先再傾啦嘛。咁都好，阿龍一齊去啊！好啊，話你都冇事。阿黎叔啊，唔該你，如果阿紅翻嚟嘅話，你話我哋去咗沖涼就翻嚟。得啦。我哋啊，我哋去啦喎。有份禮喎。啊，你估魏二爺送啲乜嘢嚟俾紅少啊嗱？誒，拆開睇下咪知咯。就嚟睇下。喂！哇！誒，兩個乜咁冇禮貌㗎？人哋送禮嚟啊，拆開人哋嘅真係。哇，金牌嚟啊！今次紅少發啦。阿龍咧？誒，紅少啊，你睇魏二爺送咗啲乜嘢嚟俾你？師傅啊，阿龍咧？啱啊，同魏英陽個飛少一齊去沖涼揼骨，有嘢傾喎。阿龍，喂，紅啊，紅，去邊啊你啊？紅，真係冇搭霎嘅真係。嗱，阿龍，你自己諗下，譚西敏一年俾幾錢你？好難計嘅，大概1000零2000蚊到啦。咁，我俾個3000蚊俾你，暫時我包起，你翻去諗下。龍啊，3000銀啊唔係少數目㗎啦，而且仲有喎，魏師傅咧又唔似得阿譚西敏咁成日爛數。你信我啦，我唔會點黑路你行嘅。我翻去同小李紅傾下先啦。我走先啦。你哋商量下啦，唔使點諗㗎啦，啊！阿龍，阿龍啊！阿龍，阿龍，阿紅，乜你點會嚟啊？阿龍咧？阿龍啱扯咗啫嘛。你嚟得啱啦！今日咧魏師傅啊請沖涼，咁你同新郎哥啊沖翻個白白淨淨嘅啦。邊個要佢請啊？小龍，你揾得阿龍咁急咩事啊？咩事？要佢防呢個豺狼，呢嘢我知道晒啦。你又聽到啲咩閒言閒語啊？咩閒言閒語啊？你估我唔知啊？你就係殺袁師傅兇手，你仲想阿龍幫你揾錢？你累到我哋俾阿六叔趕咗出嚟，累到阿龍同阿敏哥反面。好啊，我而家去揾阿龍，話俾佢知，佢一定唔會放過你嘅。想點啊？冇乜想點，有啲嘢想益下你。嗱，我喺沙面度有層樓，地方啊雖然細細地，但係都好不止閒，最啱啲新婚夫婦住。想收買我啦喎！唔好話收買，以後大家都係自己人啦，有世界咪大家揾啦。邊個同你自己人啊？自己人！我哋之所以出嚟省城啊，就係要揾出個真兇，同阿袁師傅報仇，為阿敏哥雪冤嘅。想我唔出聲？得，殺咗我啦！有骨氣，不過可惜你唔離得開呢度啊！阿亂嚟啊！放手啦！打你哋㗎！做咩啊？放我啊！想點啊？你做咩啊？你做咩啊？哎呀！都咁夜啦，你話佢去咗邊咧？我話咗佢知㗎啦嘛，夠晒時辰上頭㗎啦，佢係要出去揾你喎。唉，聽日佢做新郎哥啦，你有佢唔翻嚟咩？你少擔心啦。咦？喂，唔係喎，唉，度下。喂，唔係啦，睇入麻雀房度拍翻幾圈，一路打路等佢阿龍啦，開台嚟啦。仲有心情玩喎，
幫手出去揾下佢仲好啦。唉，所以我話你真係阿麗姐，男人聽日諗住娶老婆咧，咁啊以後冇咁自由啦。咁啊今晚啊梗要出去同嗰啲舊雨新知啊交大聲講句咁噶嘛，係咪咧？仲懶得戚，一日都係你啊，教壞晒佢啊！唉，我怕你啦！唉，我出去揾佢啦，省成個去得邊度啊？我清楚晒嘅嚇，我揾佢，我揾佢。你行去邊？你啊？點啊，飛少？有咩消息啊？唉，揾咗佢成晚，唔知佢去咗邊。尋晚啊，我走去寶派出所㗎啦。佢哋話如果有消息就即刻通知我哋喎。唉，謝天謝地啦，卒之翻嚟啦！